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Timson。呢個係一個開箱嘅頻道，除咗開箱實物，我亦都會開箱我嘅人生，分享我嘅生活同埋收藏。希望大家可以陪我一齊經歷呢個開箱嘅人生。今日我要開箱嘅呢，就係一對卡地亞嘅耳環。咁女士們應該都唔會陌生㗎喇。但係點解我會買卡地亞嘅耳環呢？稍後就會開估㗎喇。咁而家等我攞出嚟先。已經拆開咗包裝㗎喇。咁佢會跟一個原裝嘅卡地亞嘅紙袋啦。咁而我手頭上呢一張呢，就係送貨員上門送貨之後，我簽收咗之後，佢即時有部機咧係 print 出嚟嘅。咁佢就會畀一張呢啲 by signing this document，嘟，即係話你收咗貨咁解啦，有簽名嘅。咁我咁大個仔咧，都未試過喺卡地亞買嘢嘅。呢一對耳環咧，我就喺卡地亞嘅官網嗰度買嘅。咁之後就送貨送到嚟我屋企啦。大約我等咗，因為我新年期間買嘅，大約等咗個零禮拜度啦。咁一齊睇下有啲咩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嘅一個卡啦。呢啲陣間先睇啦，擺埋一邊先。我哋睇個主菜先。個盒都好實啊。咁有啲咩咧？呢一盒有個 certificate，同埋有個耳環。咁我哋睇咗呢個，睇下咩嚟先啦。呢個係香水嚟嘅，兩支香水嘅 sample。Made in France， 迷你裝嘅香水 sample。咁仲有一份使用手冊定係證書呢份。咁仲有張 certificate 啦。咁呢個一定要有㗎啦。嗱，因為我買嗰對就係 18K 嘅耳環嚟嘅，咁佢呢度就會講750% gold in 950% 嘅 platinum 咁啦。好啦，咁啊睇下主菜啦，我哋就係呢對啦。佢係有個盒裝住嘅，咁裏邊咧仲有多個盒嘅，紅當當嘅包裝，咁都幾古典嘅，我覺得。就係咁啦，我唔知道咁樣睇得清唔清楚，攞出嚟，就係呢一對啦。咁其實都真係呢個釘款嘅耳環咧，其實都幾靚嘅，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唔太突出，即係唔似嗰啲環形嗰啲咧咁張揚，但係又不失佢嘅靚，即係低調得嚟又靚嘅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就我同大家講下點解我會買呢對耳環啦。咁我哋就嚟返呢一紮卡啦。首先佢就會畀呢一張多謝嘅卡啦。
幾有心思嘅，幾有心意嘅。咁之後呢個就係收據啦。咁仲有呢封係咩咧？呢封就係一封送禮物嘅卡啦。咁呢啲紙咧係我自己 request 嘅。咁其實呢一份咧就係我送俾我媽嘅新年禮物嚟嘅。因為其實我咁大個仔，認真咁樣諗啊，好似都冇乜邊一次係認真送一份禮物俾我媽嘅。咁所以我就想趁住呢個新年啦，咁啊送金啊好意頭啦，咁啊好好多謝下我媽。咁其實我覺得大家如果有時間都可以送下一份禮物俾你阿媽嘅。咁唔一定你係要送卡地亞嘅，你可以送一份好有心思嘅禮物，或者精心準備嘅禮物，都係一樣咁開心嘅。咁啊，今日嘅開箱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拜拜。